聖經㗎？曾經讀過聖經，讀過嚇冇嘅咩？大家有係嘛？應該全部人有啊！有冇？邊個先？邊個睇過晒成本新舊約聖經一次㗎？有冇啊？阿 John 有喎，係嘛？Alex 有啊，係嘛？睇過晒聖經新舊約一次，難唔難讀啊？難啊！難係嘛？好多嘢唔明係嘛？嗱，今日就唔係叫大家即刻打聲睇晒成本聖經，不過咧，其實咧，希望透過呢個係一個好即係叫做最初步，我哋對聖經嘅認識究竟係乜嘢？喺我信仰裏邊咧，點解聖經咁重要咧？其實咧，喺我信仰裏邊，我點解成日都話基督徒鼓勵大家要讀聖經啊，係嘛？除咗返教會之後，你讀聖經啊，咁聖經咧咁緊要我哋成日要讀先得㗎。嗱，其實咧，今日咧，我哋透過呢個課堂咧，希望每一個能夠追求深入咁認識舊嘅聖經啦，同埋咧佢聖經嘅起源究竟點樣嚟嘅？咁有陣時話會唔會呃我㗎？你都知而家㗎嘛，係嘛？真假難分㗎嘛，你話真啫，都唔知係真定假㗎，係嘛？咁究竟聖經嗰種真實係點嘅咧？而且咧，嗱，記住喎，我哋唔係淨係追求嗰個頭腦知識，即係你玩完份碌屎，哎呀我知道點㗎啦，唔單止係咁喎，一陣間都同你會分享下，究竟呢本聖經帶俾我哋信仰最重要係啲乜嘢？得唔得啊？嗱，好啦。咁我哋開始呢個課堂咧，其實咧我就希望唔好咁長氣，係因為成日有人話好長氣嘅，所以咧我咧今日呢個課堂咧分兩個部分嘅啫。而呢兩個部分咧唔係淨我講嘅，我就會咧同大家玩遊戲啦，我有啲短片俾大家睇啦，咁能夠令到大家更深入明白呢個課堂。包括第一部分咧，我哋會講下聖經嘅發展歷史係點嘅。一講歷史咧，大家有咩反應啊？以前一講歷史啊，返學嘅時候咧就眼瞓㗎啦，係嘛？即係想瞓覺㗎啦。咁所以咧，我就要同大家玩下遊戲，大家咧可以攞禮物咧，咁興奮啲啦，係咪？第二部分咧，我哋要了解下聖經係一個最高嘅權威。點解成日都講話聖經咁犀利咧？係嘛？咁當中嘅權威係啲乜嘢咧？一陣都會分享㗎嚇。好啦，咁咧我哋分享下第一個部分啦。咁聖經嘅發展咧，究竟係點樣嘅個歷史？好啦，玩遊戲咯喎，嚟咯喎，我好快就嚟㗎咯嚇。咁我第一個遊戲，你翻唔碌屎嗰度咧有第一題嘅嚇。我哋問下大家，聖經唔準偷睇人㗎，自己答啫。聖經第一卷完成嘅書卷啊，聖經第一卷完成嘅書卷，究竟係創世記啊，還是約伯記咧？嗱，俾少少時間大家作答啦。究竟係創世記啊，定係約伯記咧？嗱，你喺 A 側邊嗰度就圈住佢。如果你覺得係創世記嘅，嗱，見唔到碌屎啊？嗱，呢份碌屎特別咧，呢個高咗個位置見到個問題啊！你喺隔離嗰度，你認為創世記圈住佢，你認為約伯記你就圈住佢，得唔得？得唔得？邊個唔得嘅？你又舉手啊嚇！好啦，究竟阿袁老師你唔好提水喎嚇，記住啊！究竟係創世記啊定約伯記？就咁剔或者圈住都得㗎。A 或者 B， 好啦，揀晒未？好啦，又問下咯喎，圈咗喎嚇。嗱，用鉛筆嘅話咧，你都唔好擦咗佢啊！我睇到啲印㗎嚇 ，OK。邊個覺得係創世記 A 嘅請舉手。創世記嘅，好 OK。問下先，阿當拿點解你揀創世記啊？神創造天地啊嘛。係，咁啊第一卷係佢啦，係咪啊？阿梅雙都係都係呢個。係。OK，咁啊阿 Amy 咧？我揀第二個點解咧？約伯記係摩西之前。摩西之前就寫落嘅。OK，有問啦，何生你揀邊個啊？我揀後邊嗰個約伯記點解咧？咁我唔識係嘛？有冇人揀約伯記嘅？又問下先，約伯記。阿何生啦 ，Amy 啦 ，Phil 啦，阿 Susanna 啦，阿何生點解你揀約伯記？你喎，你點解揀約伯記啊？點解揀 B 啊？Scripture 嚟嘅 ，OK， 約伯記。好啦，咁咧我哋要開估咯嚇。咁究竟係創世記定約伯記咧？碌屎揾唔到，等佢抽起咗，唔擺喺碌屎上高，要你寫低佢嘅嚇。好啦，其實咧約伯記咧就係早過創世記嘅，係啦，冇錯啦，唔係第一卷書係創世記完成嘅喎。第一卷書咧就係約伯記，大概約伯生活大概喺亞伯拉罕時期，
即係公元前2000年係早過摩西嘅啦。所以第一卷有啲學者認為咧係第一卷書咧唔係創世記，係約伯記嘅。O 唔 OK 啊？咁啊創世記咧就喺1486至1006年之間寫成，摩西寫嘅，得唔得？咁你話啦，喂阿林傳道，我知道呢啲有啲咩用啊？嗱，我哋慢慢去睇睇下。咁咧原來咧喺成本聖經裏邊咧，究竟有幾多個作者？你知唔知啊？好多啊，係嘛？咁我哋又會問啦，你係你啊？如果你寫本書，一個作者好易搞啊，係咪？乜嘢主題啊，乜嘢感受啊，咩情緒，你自己中意寫乜就寫乜㗎啦，係咪？如果有幾廿個呢個作者係咪啊？寫俾大家或者咧俾大家嘅時候，你嗰個主題會唔會有偏差啦？嗱，譬如舉個例子啊，我哋一齊咧集合咁多位高手，煮飯嘅高手，我哋寫本高傑林播道會嘅曲譜，跟住咧就經過咗10年之後，我練成咗呢本書啦，每人就寫一個曲譜出嚟，淨係寫咖喱啫，唔好寫咩啦？你估大家嗰個分別有冇啦？有，係咪有印度咖喱，有日本咖喱，有好多咖喱係嘛？又要落呢樣落嗰樣，就話唔係落嗰樣，跟住嗰句唔係啊，要落呢樣嘅。淨係一個咁嘅一個主題，都會咁多偏差，係咪？但喺聖經裏邊，一共大概差唔多有40個作者。嗱，有記載差唔多超過40個作者，但係無論包括有君王啦，即係大衛啦、所羅門啦，另外有啲先知啦，包括有摩西啦，仲有邊個？以利亞啦、以賽亞啦，係咪？有啲先知啦，有漁夫喎。聖經裏邊邊個做漁夫啊？彼得啦、約翰啦，係咪？另外有啲做醫生喎，知邊個係醫生嚟㗎？聖經裏邊路加啦，係咪？仲有喎，有啲做稅吏喎，係嘛？做有啲咧就阿保羅就做咩啊？法利賽人好多職業嘅喎。大家諗諗，仲有一樣嘢喎，成本聖經超咗幾千年、2000幾年，湊成40個作者寫成一本書，簡唔簡單啊？最重要係咁喎。呢本書佢哋有冇偏差？大家嘅主題冇喎，佢哋一個重心就係佢講緊邊個啊？講緊神係嘛？講緊天父，講緊耶穌，講緊呢個救恩，呢個主題都係一個嘅啫。所以講出樣嘢，主題統一就好似一個總編輯同埋監製喺背後話俾所有人知道個信息係啲咩。嗱，所以呢本聖經咧咁厲害在於咧。儘管有40多個作者，背後都係講緊一個主題。原因係咩啊？後邊有個監製，有編輯。嗱，你唔好寫啊嚇！要唔好寫呢啲嘢，唔好寫你自己感受，要寫乜。好似一份報紙咁咪冇總編輯噶嘛。所以同樣呢本聖經就係咁啦，係咪好犀利啊？仲有喎，跟住落嚟咧又要問問題嘅嚇。咁咧聖經咧早期咧用好多嘅物料去做噶嘛。係嘛？大家知唔知有咩物料去做㗎？聖經其中一樣咧就叫做蒲草紙。咁又問大家第二個問題咯喎，大家圈住佢咯嚇。頭先都已經第一題好多人答錯咗啦，係嘛？唔緊要，唔好灰心，繼續努力嚇。我都預咗，因為我禮物得一份嘅啫，我預咗未必全部答啱晒。古代嘅蒲草紙究竟邊一個國家人發明嘅咧 ？A. 巴比倫 B. 埃及。好，大家可以作答啦嚇，圈住啦。你覺得 A 嘅，請你圈住 A 巴比倫 ；B 埃及就圈住個埃及。個張紙調轉咗唔緊要，調轉咗啫嚇。總之就係張紙係 A 同 B， 總之你揀埃及或者巴比倫啦嚇。OK。好啦，今日答晒啦嘛係嘛？邊個未答？埃及話 feel 好簡單喎係嘛？圈完就即刻搞掂啦。係嘛？仲有冇邊個未作答 ？OK 啊，唔准出貓啊！唔好睇手機啊 ！OK， 好，邊個覺得巴比倫嘅請舉手？巴比倫嘅請舉手。好少喎，都有嘅，都有嘅。分享下，係啊，分享下 ，Dora 分享下，分享下，分享下，點解你揀巴比倫？好早已經有，係嘛 ？OK。阿經做係咪巴比倫？點解咧？佢應該係最早期嘅。呢邊有冇人揀巴比倫啊？有嘅，分享一樣。早期嘅係咪？早期嘅比埃及早期係嘛？你覺得？
呢邊咧？呢邊咧？多係啦。呢邊有冇揀巴比倫？冇啊！哇！呢邊全部都揀埃及係嘛？係咪㗎？呢個係咪揀埃及啊？嚇，佩安娜你揀咩㗎？埃及啊！埃及點解你揀埃及啊？因為埃及好熟啊呢個名。我以為你話早排去旅行先可以過啫嘛，係嘛？而家冇得去巴比倫啦，邊有巴比倫旅行團嘅啫係嘛？埃及就有啫。好校長啦，你揀埃及係嘛？我唔係，你揀巴比倫？我係唔知嘅。唔知，你都要揀嘅喎，係咪好多人唔知嘅喎？晶爺你揀咩啊？埃及咯，埃及點解咧？好似舊啲，好似冇人關公。又舊啲啊！呢度又話巴比倫舊啲，嗰個又話埃及舊啲。開估啦係嘛？唔好講咁多啦係嘛？係中國係嘛？蒲草紙發明係嘛？嗰啲紙就另外嗰啲紙就係中國發明啦。正確答案係埃及嘅 ，OK。嗱，首先我哋講講先，一陣間會講個蒲草紙啊。聖經嘅物料咧，聖經嘅物料最初咧唔係蒲草紙，係石頭，因為嗰塊石板叫做咩啊？十誡，用咩嚟作㗎？用石頭㗎嘛，係咪？嗱，所以第一個最厲害即係嗰個聖經啊，神嘅話語咧係用石板嘅。咁咧有啲咩好處啊？耐用咯，係咪？唔會，但係咧你帶翻教會得唔得啊？唔得啊，係咪？咁多卷書，石頭點帶啊？係咪？好重啊，唔方便。不過係10誡啫。跟住發展到咧就係蒲草紙啦。蒲草紙咧就係埃及嘅特產，係佢哋發明。點解咧？蒲草紙係用咩嚟整啊？知唔知啊？蒲草啊嘛，嗰啲蒲草點嚟㗎？尼羅河嗰度啊，好多啲蒲草咧，嗰啲蘆葦啊，咁咧就斬咗落嚟咧就整啲蒲草紙啦。所以咧就係埃及發明。正確答案係埃及嘅。嗱，剔低佢啦，大家答啱嘅話，問下先，邊個答啱晒兩題啊？哇 ！Amy 嗰啲咁高係嘛？啊，犀利啊 ！OK，我得你一個啫咩？有啲未夠膽舉手。我未夠膽舉手 ，OK， 冇問題，都係禮物得一份嘅啫，冇辦法啦。好啦，呢個蒲草紙唔好嘅地方係咩啊？容易發毛啊，係嘛？但係咧保存期就比較短啲。咁跟住啲人用啲乜嘢去寫聖經咧？唔係用蒲草紙喎，就係用啲叫羊皮紙啦，或者用羊皮啦。嗱，呢樣嘢好緊要，一陣間都會講一個發現咧。喺聖經裏邊嘅即係嘅歷史裏邊，曾經有發現就係因為有啲人發現咗啲羊皮卷嘅聖經，咁呢個羊皮卷咧犧牲咗幾百隻羊嘅。嗱，仲有一樣嘢唔簡單嘅，你知唔知道咧？一本聖經啊，一本聖經，特別新約聖經咪好多書卷嘅，保羅寫好多書卷嘅。如果按照翻嗱，大家記住，唔好用我哋啲邏輯咧，我啲紙筆啊好平啫嘛，我係會點樣㗎？寫唔啱咁擦過去咯，再唔啱咪點啊？捽咗佢抌咗佢啦，係咪啊？我哋咁樣寫嘢㗎嘛。嗰陣時咧，保羅做嗰塊羊皮啊，咁樣寫，你估成卷羅馬書啊？按照翻而家值幾多錢啊？無價之啦。當然無價啦！我講緊嗰陣時咧，又要買塊羊皮翻嚟，又要寫，寫完之後，你估嗰卷書個成本你估幾多錢啊？有啲學者計過，一卷好似羅馬書10幾章啊，大概差唔多5萬蚊港紙。即係差唔多1萬蚊加紙咁樣，所以你話啦，哇！保羅咁有錢嘅嗱，所以嗰陣時你嗰啲人咪全聖經嚟睇嘅，係嘛？唔係個個有一本嘅喎，係嘛？而家你又方便喎，係嘛？有人送聖經俾你，又可以揭你就係嘛？得閒就睇下，得閒唔睇下啦，係咪？但係其實嗰陣時好緊要嘅喎，好貴嘅喎。又嚟啦喎，第3題係嘛？好啦，咁第3題咧就問大家啦，嗱，原來咧聖經裏邊咧所謂啲叫正典嘅。即係話咧，喺過往教會歷史裏邊咧，有好多嘅文獻，有好多嘅文章，或者好多嘅書籍，有啲係叫正典，有啲叫次經，或者有啲叫偽經。嗱，當然啦，偽經即係唔係話假嘢，只不過咧，佢用一個另外嘅手法去表達出當其時啲人嘅信仰嘅啫。咁你話啦，嗰啲嘅聖經即係而家我哋呢本聖經入邊有好多所謂嘅正典，即係呢卷書，譬如創世記、出埃及記，我哋視為正典。咁點解佢會成為正典咧？嗱，正典呢個字好得意喎，所以咧我就同大家咧去分享下啦。正典呢個字咧，嗱，其實唔係分享，係問答問題。正典呢個字叫 canon， 熟唔熟啊？係啊，就係相機個 canon 個字嚟嘅嚇。好啦 ，canon 呢個字啊，究竟原文嘅意思係咩咧 ？A. 蘆葦 B. 準成正典啊嚇。好，答咯喎，大家答咯喎，要大家答嘅咯，喂，拿支筆答嘅咯喎。
究竟係 A 蘆葦啊，定 B 準成咧 ？B 係嘛，學生 ？OK， 阿何生就 B。OK， 答好未？阿當拿即刻答唔就係咯，係嘛？唔答冇，唔使驚嘅，照答啦，使乜驚啫？唔會打手板嘅學生咯。呢個冇罰嘅，只有獎嘅。好，答好未？答好啦嘛？邊一個覺得係 A 蘆葦嘅請舉手。哇，張太犀利啊！第一個舉手。張太點解揀 A 啊？因為埃及嗰個河道好多蘆葦草本，所以攞嚟做。犀利啊！俾掌聲啊，張太啊！答得佢一個答 A 有係真係㗎，全部答 B 係嘛？呢個答準成嘅請舉手。哇 all in 喎，今次係嘛？淨係得張太啫喎。喂，張太驚唔驚啊？佢哋咁多個打你一個，唔驚係嘛？唉，真係理得佢㗎係咪？又問下啦，點解揀阿 Michael 你係咪揀 B 啊？冇揀到啊？你如果俾你揀咩？啊？準成 OK。阿 Bill 你係揀 B。經典之作啊嘛，經典之作。梗係要經典就係經典。哦 OK。阿 Susan 係嘛？Susan 揀咩？蘆葦嘅，答 A 嘅，你即係兩個喎，兩個蘆葦喎。阿 June 咧，你答咩？都係蘆葦，三個咯喎，頭先唔舉手嘅。蘆葦，阿 Nancy 你揀咩啊？有蘆葦呢嘅，而家轉風太好似係嘛？讚美操嗰時有蘆葦，就係講蘆葦。哦，成日講蘆葦，咁啱跳完讚美操啲腦海裏邊都係蘆葦啦，係嘛？Amy 揀咩？準成 ，OK， 究竟係咩咧？咁啊，開估咯喎。好啦，正確答案咧，原來 Canon 呢個字咧，個意思係蘆葦咁解。唉，張太好嘢啊！俾啲掌聲啊，張太。嗱，阿張太講得啱㗎。點解叫做正典 Canon 呢個字係解蘆葦咧，或者蘆葦嘅意思咧？原來嗰陣時度嘢啊，古代啲人咧唔係我攞把拉尺咁度嘅喎，係要攞條蘆葦出嚟度嘅喎。蘆葦幾多尺？2尺咁樣度嘅喎，得唔得？嗱，所以嗰陣時咩叫正典咧？就一條標準咁樣去度，就用咩嚟度啊？好似條蘆葦做一個標準咁啦。嗱，所以 Canon 呢個字正確點解話？蘆葦嘅意思啦，啊 Susan 阿 June 都答啱啦，唉，俾啲掌聲大家，係咪好簡單啊？好易玩啫嗬，係嘛？好易玩啫嗬，而家識玩啦係嘛？玩咗3題咯已經，我哋繼續咯喎嚇。嗱，呢個正典點解對於我哋讀聖經咁重要咧？咁點解咧？因為乜嘢咧？正典嘅意思即係話佢係正宗嘅，係咪？冇偏差嘅，同埋呢一樣嘢先係最緊要嘅呢個正典啊嘛。係咪？嗱，但係發展正典咧，我哋都會問啦。你頭先都講啦，林傳道有約伯記，有創世記，係嘛？又有咁多聖經，咁點知嗰卷書即係叫聖經啫？嗱，又考大家先，全本聖經係講基督教啊，基督教全本聖經有幾多卷書啊？知唔知答啊？大家？傳統基督教幾多卷書啊？識唔識背啊？3927。係啦，冇錯啦，阿晶姐姐講啦。舊約聖經有39卷，新約聖經咧27卷。嗱，我哋咧細路仔背九因歌最叻㗎啦，3927咁就記到咯喎。即係 total 幾多卷啊？阿校長，你話俾我哋聽 ，total 幾多啊？各位同學，總數係係啦66卷，好易記嘅啫喎，係嘛？嗱，成本聖經舊約聖經39，新約聖經幾多話？27、39、27 total 幾多？66卷。你話阿林傳道唔係喎，我翻開天主教73卷嘅喎，係嘛？咁點解佢哋73我就66啊？嗱，原來咧喺天主教嘅歷史裏邊咧，佢擺咗一啲嘅聖經咧，擺咗一啲所謂嘅次經。嗱，我再次講嗰啲唔係話咩古靈精怪書籍，係當其時一啲信仰嘅文獻。或者信仰嘅書卷或者文章，有一啲涉及到佢當其時猶太人嘅宗教啦，或者對於耶和華神嘅宗教啦。譬如舉例子，佢一卷書好得意喎，叫做《但以理與一條巨龍》。咁咧就係講但以理書其中一個延續嘅，有一啲嘅書卷咧就係類似咁樣嘅嚇。咁你會問啦，嗱，我哋講翻基督教呢個正典先。嗱，呢個係一個 timeline 嚟嘅，即係咧呢個發展咧究竟係點樣嘅咧？我哋用文字去講講啊。不過我哋講到呢度啦，玩咗3個遊戲啦，我哋要大家一齊討論一個問題。嗱，如果有一日
你聽到林傳道講，我琴晚發夢，上帝向我啟示咗一本書叫《老夫子福音》。有冇睇過《老夫子》啊？有。琴日神向我啟示，跟住咧啟示一本叫《老夫子福音》。好啦，當我咁樣表達之後，我就同教會同或者聖經公會講啦。嗱，大家聽住啊！神琴晚已經講俾佢聽呢個《老夫子福音》，入邊嘅內容好緊要嘅，係對大家信仰好重要嘅。咁我想問大家啦，如果我咁樣去表達嘅話，能唔能夠納入為聖經正典咧？點解唔得啊？嗱，我哋討論問題嚟嘅喎。嗱，你唔係淨係答我得定唔得嘅喎？點解唔得先？點解唔得？點解唔得？夫子係嗰啲漫畫點可以納入聖經？老夫子同我講耶穌啊，係啊，你發夢啫嘛。我發夢㗎，我夢嚟嘅，冇經過核實㗎。冇經過核實，唔係喎，上帝同我顯現喎，老夫子同我喺度講話耶穌基督為我死喎。總編輯係嘛？阿 Mark 話總編輯冇講到話係，仲有冇啊？大家有咩睇法啊？互相有咩睇法？得定唔得㗎？如果咁，冇咩證據嘅。冇咩證據。冇咩能夠support。我跟住我完咗正道之後，我攝多段老夫子福音落去係咪？得唔得？唔得啊！嗬？點解唔得？希你覺得得唔得？唔得係嘛？嚇？福音喎，點解都唔得？真係唔得嗬？得啊！阿 Phil 話得喎，點解得啊？你覺得？佢用漫畫方式表達聖經啫。哦，但係老夫子喎，唔得係嘛？好啦，咁其實咧喺基督教嘅歷史裏邊咧，真係有好多所謂一啲嘅基督教以外嘅一啲福音書嘅。嗱，舉個例子，有一卷叫做多馬福音啦、猶大福音啦，有好多一啲喺即係聖經以外有一啲嘅書籍，佢都講到啊，我哋都係講緊耶穌㗎，我哋都係講緊有好多信仰㗎。咁但係佢哋唔立喺聖經裏邊啊？點解咧？嗱，原因咧，我哋要知道聖經正典點解會成為正典先。嗱，個形成啊，首先我哋知道啦，舊約聖經咧，其實包括摩西五經啦、先知書啦、詩篇同埋智慧書啦。咁啊，我哋就成日都覺得，哎呀，舊約好難讀啊，好難搞㗎，係咪？咁其實正典啊，舊約正典咧，喺公元前400年同埋1世紀之間咧，喺猶太嘅社群裏邊，因為咧舊約聖經多數係猶太人讀嘅。咁所以咧喺當其時已經做咗一個框架，已經確立咗只有呢39卷聖經係舊約聖經嘅啫，得唔得？過咗呢個時間同埋超越咗當中一啲嘅正典嘅地位咧，係唔會納入為正典㗎啦。所以你話阿林傳道又好，你發夢都好，你見到乜嘢所謂咩福音都好啦，得唔得啊？No，係唔得嘅。嗱，而且咧喺主後90年咧，一個叫做亞密尼亞會議咧，進一步鞏固只有39卷舊約書卷先至係聖經，得唔得？嗱，呢個係舊約，碌屎都有㗎。咁新約又點啊？嗱，新約咧，佢對於因為當年新約有好多異端出嚟，即係咩叫異端咧？你就話你信耶穌啫，原來咧越講越離譜嘅，係嘛？有一本書就耶穌有老婆嘅喎，有個福音書，佢講耶穌個老婆咪瑪利亞咯，佢冇死到㗎，你冇聽過係嘛？好恐怖，越睇越心寒嘅，耶穌冇死㗎係嘛？咁嗰個係佢跟住同咗瑪利亞一齊去咗印度嘅，有啲真係有啲文獻咁樣講㗎，所以咧你見到耶穌復活，其實佢唔係復活，不過冇死到啫。你話好離譜啊？可唔可以做正典啊？唔係喎，同埋嗰個人叫多馬喎，多馬咪門徒嚟嘅，但係超越咗個福音嘅內容啊嘛，超過咗係嘛？嗱，所以咧能夠成為正典有3樣嘢喺新約裏邊必須要有嘅。第一，使徒性，即係話呢卷書或者佢所講嘅嘢有冇使徒嘅一啲嘅或者親密嘅同工一啲嘅認可或者佢哋確認。嗱，舉個例子，馬可福音，馬可係咪門徒啊？12門徒啊？係馬可喎，唔係喎，但係佢同邊個好親密啊？同彼得啊嘛。嗱，所以有人咁講，彼得前後書咧都係可能馬可幫佢寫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必須要知道呢啲嘅認可性同埋咧普世性，即係咪當其時社會當其時教會裏邊普遍喺崇拜使用嘅呢啲嘅教義，先至能夠納入成為正典。
第三，一個正統性，頭先所講啦。哇，講到咁離譜嘅，又話耶穌結婚，又耶穌冇死得唔得？梗唔得啦，係咪？嗱，所以咧，透過呢3個嘅元素，先至去確立新約聖經，先至係正典嗱。所以咧，喺公元4世紀左右啦，一個叫做加大基嘅會議咧，已經確認咗新約聖經27卷嘅書卷成為乜嘢啊？正典嘅新約聖經，得唔得？即係話，無論阿林傳道你講老夫子福音係嘛，阿林洪邦福音得唔得？絕對不能夠。OK 嗱，所以你睇見好多所謂嘅異端係嘛，或者咁講摩門教，佢另外有本經典喎係咪？叫摩門經嘛，佢話哇呢本先犀利啊，得唔得 ？No， 唔係，得唔得？嗱，所以我哋咧讀聖經嘅時候咧，我哋要了解成卷聖經嗰個歷史發展。對於我哋讀聖經嗰種嘅確立、知道、認識，好啦，又嚟咯喎，到第4題咯喎，大家讀過聖經啦，係咪？中文聖經讀過啊嘛，係嘛？大家英文聖經有冇讀過啊？都有啊，係咪？有啲人冇啊，我自而家就讀咗，我讀好多版本嘅嚇。咁究竟全球聖經譯本嘅數量有幾多咧？冇第4題。啊，冇第4題嚇，我喺呢度問大家隔離寫低啦。係咩冇嘅？好啦。冇第4題唔緊要，有係嘛？我寫錯咗一把，應該問題4 ，sorry 嚇。個5字係啦，應該問題4，係即係下次。好啦，我哋究竟要睇睇全球啊，全世界啊，聖經譯本啊，即係包括有英文、法文啊、荷蘭文啊，究竟有幾多個譯本咧 ？A 892 ，B 792。好啦，大家圈低㗎啦喎。Phil 即刻圈低咗啦，係嘛？唔知，大家都係估嘅啫，係嘛？咁威水，你話俾我聽啊！林傳道同阿林傳道講，我梗係知啦，係嘛？好，邊個揀 A 892嘅？請舉手。有嘅 ，OK。好，分享下 share 下。係。Susanna，sorry。唔知啊，靠估 ，OK。因為最多全球。最多咁啊，最多嘅800幾啦，係嘛 ？OK， 阿 Susan 咧？靠估嘅，正常靠估嘅係嘛？如果你唔係靠估，你企出嚟講㗎啦嘛。OK， 阿 May 係咪都係揀咩啊你？靠估咯。我知你靠估咩先得㗎 ？A 都係 A 嘅。OK， 呢邊咧有冇人揀 B 啊？呢度？我揀 B。你揀 B， 分享下 B 先。我都係都係靠估，唔該晒。阿 Fiona， 我係 A。知道，因為你威我哋嘛，我唔係靠估，我知嘅，咁啊嘛。因為肯定係好多語言，好多嘅。係啊，成世界。係 OK。肯定有佢語言有關係。係。我哋問下老師先，阿袁老師，你會揀咩啊？唔揀 ，OK。阿張太揀咩啊？我揀 A。你揀 A 嘅 ，OK 好啊。Amy 咧 ，Amy 你揀咩啊？你係？幾個 A？我揀。唔好意思啊。792揀 B 嘅，又問翻呢個 Amy 先。A 嘅，好啊，究竟 A 定 B 咧？嚇，跟住啊，你成日都講唔好問咁多啦。阿多娜姐講開估啦，係嘛？究竟係幾多？係792嘅 ，OK 係嘛？792，哇 Amy 過4關啦，係嘛？哇，犀利啊嚇！嗱，原來咧根據2026年最新嘅統計數字啊嚇，全球嘅譯本咧，包括咧即係英文啊、中文同埋有好多個寧波話都有喎。跟住咧，廈門話、福建話、廣東話嘅譯本都有喎。總共有幾個譯本咧？792個譯本，犀唔犀利啊？而且咧，呢我哋手頭上啊睇本聖經係全球銷量幾多啊？仍然係 number one 嘅一本書嚟嘅，犀唔犀利啊？係全球60啊，而家70差唔多70億人口咧，80% 嘅人口嘅母語都有聖經嘅，係咪好犀利啊？嗱，所以呢一樣嘢俾我睇見，今日我哋讀呢本聖經唔簡單嘅，由幾千年到而家，呢本聖經屹立不倒，係嘛？嗱，所以唔好睇小我哋讀呢本聖經喎。好啦，咁究竟啦，我哋到第二個部分咯喎，聖經嗱頭先第一個部分嘅歷史講完咯喎，我哋開始進入第二個部分啦。聖經係最高嘅權威。喺講之前，對於頭先聖經嘅歷史，大家有冇問題咧？通常都暫時未有嘅，係咪？好啦，我哋就講第二個部分啦。聖經最高權威，我哋問一個問題：聖經
會唔會有錯嘅咧？邊個覺得聖經會錯嘅？唔夠嘅舉手啊，應該咁。邊個覺得聖經冇錯嘅？請舉手。冇錯嘅，點會有錯㗎？嗱，我俾你挑戰一下啊！你試下翻屋企，你揭去馬可福音同埋馬太福音。馬太福音咧記咗一個咧叫做嗰個被鬼附嗰個咧加拉森嘅人嗰段經文啊嚇，佢提及到咧係兩個被鬼附。馬可福音咧係講一個被鬼附嘅。咁究竟聖經有冇錯咧？有啊，即係蓋頭啦，而家係嘛？哦，係喎，林傳道你講啦好多呢啲係嘛？嗱，其實仲有好多一啲字眼上高睇上嚟有啲嘅分別，又或者睇上嚟好似咦唔係咁樣寫嘅嘢嘅喎。咁嗰啲嘅字眼或者一啲嘅記載有咁嘅分別嘅話，係咪等於聖經係錯誤咧？係咪㗎？唔係，點解咧？好大聲講唔係，跟住冇咯。分享下。主要佢個原意係準確嘅話，因為你嗰啲，所以嗰啲字嘅表達其實係原意係正確嘅話，應該就唔算係有錯。OK， 仲有冇其他嘅分享下？你覺得即係點睇法？阿何生，你有咩睇法？你覺得錯唔錯？冇睇法係嘛？阿校長咧，你教你冇係嘛？咁咧嗱，我都分享下少少啦。咁我好同意一個學者咁講嘅。嗱，四福音書咧，你如果睇下四福音嘅內容咧，好多有少少出入嘅，係咪？耶穌嘅生平都有啲出入嘅。但有啲人咁講，特別我好欣賞有學者咁講啦嚇。佢講如果四個人講嘅嘢都係一模一樣嘅話，嗱，舉例子，你去到法庭，你係法官。證人一上庭，全部講嘅嘢一模一樣，時間地點出現嘅人或者着嘅衫全部一模一樣，講嘅嘢全部都好似一樣嘅嗰份稿，俾你做法官，你會覺得呢個見證真定假啦？抄㗎嘛係咪？咁如果一個人出嚟講見證係嘛做證人呢個人咧好似着黑色衫，第二個人話我嗰晚見到好似灰色衫，又或者第三個人見到我唔記得咗着咩衫。咁呢個嘅證人，呢幾個證人係真定假？嗱，所以某個程度上咧，喺四福音書係用唔同嘅角度去講耶穌基督。所以你話點解嗰度會記載兩個人，嗰度會記載一個人咧？有機會喺下一季9月咧，有機會同大家查馬可福音咧，我就會講解俾大家聽啦，順便賣廣告嘛。你想知嘅梗係聽啦。但係可以咁講，究竟聖經有冇錯誤咧？一齊睇睇咯。我哋首先睇睇幾千年嘅裏邊，聖經嘅演化咗之後，究竟裏邊嘅字眼或者咁多年裏邊聖經嘅情況有冇錯嘅咧？嗱，我舉例子啫。摩西當年寫嘅嘢，同而家你睇呢本嘅摩西五經有冇唔同㗎啦？可能有機會有喎。嗱，我哋玩個遊戲一個，由阿 May 開始。我有冇玩過以訛傳訛啊？聽過啊嘛，我話講一句子，跟住呢行就講，跟住去到尾要你寫翻第一個人講嘅嘢出嚟，可唔可以寫足晒啊？記性又唔得係咪？寫又寫得差，或者佢講到捋下都冇變質啫。我哋咁樣一條直線都會有出誤啦，何況咁多千年嘅裏邊，係咪？摩西講咗啲説話，可能有啲偏差嘅喎，係咪咧？咁我哋就揾證據啦。咁有啲咩證據證明摩西之前寫嗰卷書同而家你讀緊嗰卷書冇任何嘅改動咧？難唔難啊？好難喎，係嘛？正如頭先所講，你唔好話嗰個石頭啊，你而家揾嗰塊石板都難啦，揾到發達啦，咪啲人話。調翻轉啦，你揾嗰啲嘅嗰啲蒲草紙都難啦。但係我覺得神咧喺背後有好犀利嘅傑作喺度。點解咧？嗱，我哋睇一條短片。呢條短片咧就講到一個聖經發現叫死海古卷。喺以色列聖地同耶穌生平有密切關係嘅地點，固然吸引大量朝聖者同觀光客，但係四周一片荒蕪嘅死海，亦都係其中一個必遊之地。死海嘅海水含鹽量高達30%以上，係一般海水嘅6至8倍。
嚟呢度觀光嘅人都鍾意喺死海湖面體驗浮力。而喺死海旁邊亦有一個重要景點，就係谷木蘭國家公園。呢度對近代考古學者同聖經學者都係一個重要嘅地方，因為死海古卷就係喺呢一帶嘅山洞發現嘅。死海古卷係指一批喺1947年出土嘅古卷，呢批古卷裡面包括舊約經卷同埋呢啲經卷嘅注釋，以及非聖經文獻。呢批古卷得以被發掘出嚟，純粹出於一個牧童嘅無意發現。1947年，當呢個牧童去放羊嘅時候，佢有一隻羊走失咗，因為有咁多山洞，佢都費事逐個入去揾啊，攞嚿石頭掟入去，但佢聽到咩聲？啱啱打爛嘢嘅聲，之後裏邊有嘢啦，佢先入去睇，原來裏邊有好多個罌，裏邊係有聖經嘅。佢攞咗幾卷，拎咗去白冷嘅街市嗰度賣咗佢。佢唔知有咩價錢，有咩價值喺邊啊？識貨嘅人唔得了，哇！呢個原來係好重要嘅。於是咧想去問去買啦，但係已經係分散咗，唔知邊個買啲，嗰個你買啲啊，最後邊。於是咧起手以色列咧好關注啊，以色列人好關注，就係司法知要知道係邊個買咗，邊個買咗。又要問係邊個賣㗎？係呢個牧童，喺邊度揾㗎？於是咧起手咧嚟到死海，起手去發掘。考古學家喺之後嘅10年間，喺11個山洞裡面挖掘出裝有古卷嘅瓦罐，總共揾到大約4萬篇書卷或者書卷殘篇。研究歷史、宗教同埋聖經嘅學者都視呢啲書卷為近代其中一個最偉大嘅考古發現。因為呢啲書卷經考證之後，被公認為最古老嘅聖經抄卷。而家我哋接觸得到嘅聖經，不論係乜嘢語文嘅翻譯本，都係由舊有嘅聖經古抄本翻譯而成嘅。舊約聖經最重要嘅3類古抄本，分別係希伯來文嘅馬索拉文本 （Masoretic Text）、希臘文嘅70言士譯本 （Septuagint）。同埋用撒瑪黎亞字母寫成嘅撒瑪黎亞梅瑟五書 （Samaritan Pentateuch）。呢啲古抄本都起源自公元前嘅年代，但係佢哋早期嘅手抄卷已經不知所蹤啦。喺發現死海古卷之前，世界上最完整嘅希伯來文聖經手抄本係喺公元1009年完成嘅列寧格勒抄本。而喺死海發現嘅呢批書卷裏面，當中最早嘅抄卷，經專家查證後係來自公元前第2世紀嘅，比列寧格勒抄本早接近1000年。對於研究聖經原文嘅學者嚟講，係極其珍貴嘅。The scrolls give us those same texts, but 1,000 years earlier, before the changes that inevitably occur when you're trying to pass on handwritten documents and thousands of pages of handwritten documents. There have to be errors, places where you think the scroll was wrong and so you correct that, but you're actually making another mistake. All sorts of changes and textual variants happen in the transmission. Well, if you can eliminate 1,000 years of that set of changes, it's immensely important. 好啦，睇完呢個短片啦，呢個嘅死海古卷咧咁重要咧發現，原來咧呢個死海古卷咧就係佢發現到係公元前，即係差唔多耶穌之後啊，嗰啲人咧就抄咗聖經擺個罌嗰度，對翻我哋而家讀嘅聖經有冇錯到啊？嗱，有少少字眼唔同咗，不過咧其實整體上嚟講咧係冇改動過嘅，即係話我哋而家讀嗰本聖經同原先嘅有冇分別啊？冇分別。嗱，背後係講出乜嘢咧？其實好緊要俾我哋知道。今日我哋睇嗰本聖經，一開始講個總編輯個作者究竟係邊個啊？就係、是、上帝自己嘅。嗱，所以咧呢個聖經權威我哋必須要知道喺提摩太後書第3章16節，佢咁樣講嘅，一齊讀啊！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嗱，呢度講出聖經究竟真正嘅作者係邊個？係邊個？係上帝嘅，係神嘅默示㗎，
喺度講出一樣嘢，我好中意呢句説話，聖經唔係人嘅諗法，而係乜嘢？係神嘅默示。嗱，所以我哋讀聖經咧咁重要咧。透過讀聖經，我哋認識聖經，我哋能夠知道神諗緊啲乜嘢，係咪？我哋知道究竟我哋生命裏邊我哋嘅主宰同我哋嘅 connect 究竟發生啲咩事？嗱，所以聖經好緊要，佢能夠乜嘢啊？教導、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嗱，有啲人講啊，聖經都只不過好似我哋中國嗰啲嘅聖言書咁樣教導人學義係嘛？領人歸正嘅啫，係咪？究竟係咪咁咧？嗱，我哋一齊睇睇咯噃。睇之前就要咧問問題嘅喎嚇。好啦，去到第5題咯，最後尾一題希望睇下 Amy 答唔答啱晒啦嚇。聖經都是神所默示。嗱，默示呢個字嘅原文嘅意思 ，A 係吹氣 ，B 係感動。好，邊個覺得係答好晒未？嗱，唔好放棄大家繼續努力OK， 邊個覺得 A 嘅請舉手。你得2個人，3個。4個開始多啦，係 OK。Angel 點解？估嘅 OK。Phil 咧？吹氣有生命。吹氣有生命，哇好嘢嚇 ！Amy 都係吹氣有生命。好啦 ，Amy。英文個版本就God，所以。哦，睇英文嘅係嘛 ？OK， 阿青都係。仲有冇人揀 A 㗎？張太係咪揀 A 啊？張太唔係揀 B。張太權威嚟㗎，你睇下大家有機會可以轉軚㗎轉唔轉軚？係咪揀 A 啊？唔係 ，OK 揀 B， 邊個揀 B 嘅？感動。好啦，俾阿張太分享下先，點解你揀 B 啊？張太。神默示人嘅時候，佢係好似係同靈度溝通下咁樣相交下，所以就感動。OK， 好，哇！張太見解都好犀利啊！揀 B 嘅 B 點解咧？係通過學習神嘅話語，喺心靈裏面得到嗰種神嘅默示咯，所以感動。OK， 阿 Jun 咧？我好感動，因為有聖靈。有聖靈。OK，好啦，仲邊個揀 B 嘅？冇啊，真係冇嘅咩？好啦，我哋有啲放棄啦嘛，都輸晒啦，算啦係嘛？好似以前啲人去到投注站，搣飛啦係嘛？都冇我哋要繼續努力㗎嚇。好啦，究竟係咩咧？Amy 講得啱嘅，就係呢個吸入或者係呼氣咁解嘅，俾掌聲。嗱，呢個原文聖經咧，其實咧神嘅默示即係神嘅吹氣。嗱，呢個吹氣嘅意義係乜嘢咧？其實神將佢嘅話語呼出嘅產物嚟嘅，所以聖經係神話語呼出嘅產物，亦都係神咧將佢想要嘅內容咧寫出嚟。嗱，所以咧成本聖經嘅作者係邊個啊？上帝 ，OK 嘛？係上帝。嗱，聖經唔係人類宗教嘅思想。嗱，再次講，聖經唔係一本簡單嘅聖言書咁簡單啊！神將佢當中嘅吸入嘅認可。亦都係講出咧，神主動將佢嘅話語呼出嚟，以至到令到我哋認識我哋所知道嘅呢個主宰，我哋嗰位神。嗱，所以咧聖經唔講得少喎。咁你會問啦，喂，聖經是神所默示的，咁咩證明啊？係咪啊？咁你話俾我聽有啲乜嘢證明先得㗎？聖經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證據，話俾我知道呢本聖經入邊所講嘅嘢係神講嘅。嗱，點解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證據叫做咩咧？聖經預言。有冇聽過啊？有冇聽過咩預言啊？即係我未出現嘅嘢，我一早講咗俾你聽㗎啦，係嘛？正如阿 Phil 你嗱一陣間咧，你揸車小心啲啊！你揸車嘅時候咧，嗱唔好講得咁危險啦，係嘛？你會見到紅燈㗎，咁係咪預言啊？係啊，呢啲廢話啫，係咪？係咪啊？咁如果聖經咁樣同你講，你覺得靈唔靈啊？唔得㗎喎，係嘛？嗱，但係調翻轉頭咧，其實成本聖經咧。預言嘅經文咧，大概8352節聖經係關於預言，即係話咧，大概佔咗1/4嘅篇幅都係預言嚟嘅。即係聖經裏邊有1/4嘅篇幅係講到人類嘅將來、人類嘅歷史發展，呢啲國家係點樣出現，呢啲國家點樣去毀滅，或者將來你同我嘅人生會面對到啲乜嘢，全部講晒俾你知道。
嗱，你話啦，阿林傳道係嘛？我攞本通勝都得啦，係咪？有冇大家唔睇通勝啊？我細個睇㗎，我媽都成日話我迷信，我睇咧我幾時洗頭啊？我哋一睇啊嘛，今日唔準洗頭，今日要做啲咩係咪？聖經係咪咁嘅咧？咪話俾你聽，嗱有呢啲嘢就叫你唔好做嗰啲係嘛？叫你做嗰啲。特別有一個預言好犀利嘅，係咩預言咧？嗱頭先所講啦，聖經有1/4嘅篇幅係預言嚟嘅，所以咧我只係講咗少少俾大家聽。一個好震撼性嘅預言就係咩咧？大家有冇聽過啊？以色列復國，大家聽過啦係嘛？唔好講佢好定唔好先啦嚇。今日唔係政治課題。嗱某個程度上啊嚇，喺呢個以色列，知唔知道幾時開始復國㗎？1948年。嗱點解我咁記得咧？我媽出生嗰年之後，就係復國，以色列復國。1948年復國。嗱其實佢復國嘅之前咧，有冇呢個國家存在㗎？有係嘛？大衛嗰個年代都有啦，係咪？咁但係大衛過咗幾百年之後，呢個國家有咩事發生啊？俾巴比倫亡咗國嘅喎，亡國即係成個國家散晒嘅喎。千幾2000年之前已經散咗國家，喺公元1948年正式復國。嗱你聽起上嚟，咪歷史。我嗰陣時我記得我同我老豆講啊，我老豆唔信耶穌嗰陣時，我同佢講聖經好犀利㗎，以色列復國啊，跟住彈一句俾我聽，嘿美國佬幫佢嘅啫嘛。我當美國佬幫佢啊！你諗一諗，如果一個國家經歷咗千幾2000年，都未被人同化，甚至乎第2次世界大戰希特拉殺咗幾多嘅猶太人啊？差唔多600萬嘅猶太人，呢個民族都能夠仍然復國，原因係啲乜嘢？好簡單，因為聖經一早講咗，呢個國家會亡國，但係呢個國家會復國。邊度講啊？以西結書37章21至22節，一齊讀啊！要對他們說，主耶和華如此說：我要將以色列人從他們所到的各國收取，又從四圍聚集他們，引導他們歸回本地。我要使他們在那地，在以色列山上成為一國，有一王作他們眾民的王。他們不再為異國，決不再分為異國。點解咁強調呢？記唔記得當其時所羅門之後佢個乖仔將個國家做咩事啊？敗咗一半噶嘛，分開咗南北國家咁2個國家嚟噶嘛。但係呢度嘅預言講得好清楚，將來復國會唔會再有南北國啊？你而家睇見以色列只係得一個國家，原因係乜嘢？聖經一早講咗。點解聖經能夠講咗俾你聽啊？嗱，大家記住啊，預言咧唔係講俾你聽，令到你趨吉避凶，唔好去以色列啊，唔好去邊度啊咩？唔係。嗱，我好中意一個學者佢解釋乜嘢叫預言。嗱，其實預言咧係神俾人嘅承諾。舉個例子好簡單啫。譬如呢個禮拜日咧，我帶我啲仔女，我帶我唔仔，我得2個女啫嚇。我帶我啲小朋友嚟崇拜，跟住咧完咗崇拜咧，你聽到林傳道講，同個女講暑假啦就快到啦，我帶你去迪士尼。咁你隔離聽到林傳道話帶個女去迪士尼，跟住7月嘅時候咧喺迪士尼你見到我同個女一齊，跟住你突然間同嗰啲隔離嗰啲弟兄講，哇！林傳道講啲嘢好靈啊！你會唔會咁講啊？唔會啊，傻嘅咩係嘛？只不過你會好欣賞林傳道講得出、做得到，呢個係乜嘢？承諾。所以大家記住，聖經所講嘅預言唔係話俾我哋知道，好似通勝啊，唔係你年尾買嗰啲咩零啊，咩嗰啲書測嗰啲嘢，唔係要我哋測我哋嘅人生，唔係揣測我哋人生，而係俾我哋知道上帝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有乜嘢話承諾，有應許，佢講得出做得到。我哋嘅人生喺神上帝嘅手裏邊就係有呢個承諾，明白嗎？所以我哋要記住喎。好啦，另外咧，其實我哋知道第2個好重要嘅預言喺聖經裏邊，就係喺舊嘅聖經亦都預言咗有一個人會出現，嗰人係邊個啊？耶穌基督。即係2000幾年之前，佢已經預言有一個人喺邊度出世，幾時死，點樣死，死嘅情況係點樣，全部一早預言晒出嚟。原因係乜嘢啊？係要話俾我哋知道，神講得出，做得到。另外咧，佢要俾你俾每一個猶太人，俾每一個世人清清楚楚知道，
邊個先至係彌賽亞？嗱，有人咁講啊，如果因為咧喺舊嘅聖經咧，耶穌基督應驗舊嘅聖經彌賽亞咧，超過300個預言，300個，只要係8個預言中嘅話，即係佢出世啊，佢點死啊，佢死嘅時候係點樣啊？只係8個預言中嘅話咧，嗰個 probability 個機會率係就裏邊咧，有人咁講啊，就等於係1乘10之後17嘅次方。誒，冇咁複雜啊，唔傳道，簡單啲講啦。用一個意象式去講，即係有人咁講就係呢個明尼蘇達州啊，美國，將一個銀仔鋪滿1寸嘅銀仔喺整個明尼蘇達州，個機會率即係有一個盲嘅人行過執一個銀仔，你打咗交叉嘅，佢能夠執得到，個機會率就係咁多，即係多定少啊？冇可能，即係8個預言都冇可能，何況300個，係嘛？嗱，所以點解聖經咁厲害？同埋聖經要話俾我哋聽嘅係乜嘢？就係話俾我哋知道神佢講得出做得到，佢要話俾我哋知道聖經絕對係神嘅話，唔係經典咁簡單，唔係一啲嘅文獻，唔係令到人能夠導人向善嘅一本書籍，唔係，佢係神嘅話。第二樣嘢咧，耶穌基督就係唯一嘅救主。所以我哋能夠認識福音、相信福音，我哋肯定福音嘅原因，呢位救主的確就係耶穌基督。我冇嘅嗱，所以我哋呢本聖經唔簡單嘅喎。最後尾啦，其實都分享下嚇。我用一個聖經係咩嚟嘅咧？我自己或者我好認同呢句説話。再次講，聖經唔只係一卷嘅經典。唔止係一卷即係好令人可以導人向善，聖經係上帝俾每一個人嘅情書。大家有冇讀過情書啊？有冇寫過情書啊？啊，何生姐唔敢答我係嘛？有啊，有讀過幾大聲講，有係嘛？啊，有冇寫過啊？唉，唔敢講啦係嘛？你中唔中意睇情書啊？人哋你中意睇啊，或者自己都中意睇啊係咪？聖經係上帝俾每一個人嘅情書。點解我咁講啊？嗱，再次講，聖經唔係要你八卦將來有咩事發生啊，而係聖經要話俾我知道佢講得出做得到，原因係乜嘢？係一個承諾。承諾係咩嚟㗎？愛嚟㗎，係嘛？當你愛一個人，你會對有承諾。而我哋即係上帝佢嘅承諾就係講出愛。你睇下，成本聖經愛呢個字出現過800次。舊嘅聖經300次，新嘅聖經500次，佢要向你表達一樣嘢。今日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聖經係一本對你愛嘅情書，你中唔中意睇啊？想唔想睇啊？所以最後尾透過呢個經文又提下我哋點解佢係一本情書啊？佢講嘅喎，一齊讀啊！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你想唔想知道幾咁愛你？讀聖經啦，係咪？你想知道呢位神對你有幾好？讀聖經啦，係咪？你想知道你人生有幾咁多嘅愛喺裏邊？最重要係咩啊？讀聖經喎。你話林傳道我唔識讀係咪？唔識解唔緊要啊，每朝早你有得聽嘅而家。唉，慢慢講到。Anyway。點都好啦，咁其實咧，盼望今日呢個課題俾我哋更加理解到我哋認識聖經，由歷史去到而家喺我哋生活，呢本聖經對我哋幾唔重要。好啦，最後尾少時間有啲 Q&A 嘅問題，大家有冇對於頭先所講嘅有啲咩問題咧？每次查經，大家最後尾呢個都係咁嘅反應俾我哋，消化下先啦。有冇嘢要問啊？或者有冇嘢分享咧？有冇啊？係，請講。嗰本嗰個醫學傳係次經係啦，以諾書啊，次經係。好，仲有冇咧？好，咁如果冇咧，有冇啊？冇嘅，我哋一齊祈禱好嘛？我哋一齊祈禱。慈悲天父，感謝你留下你嘅話語，就係你聖經俾我哋。從整個歷史嘅發現，我哋知道
聖經由幾千年到而家屹立不倒，原因唔係因為呢個經典咁厲害，原因係神你就係呢本聖經嘅作者。神你自己就係透過呢本聖經要我哋向表達每一句説話，俾我哋知道神你有幾好。多謝你藉住聖經話俾佢知道，唔係單單俾佢知道將來係會點樣發生，而係更加俾我哋知道聖經要我哋明白神你對我哋生命嘅承諾，神你對我哋生命嗰種嘅愛。多謝你藉住你嘅話語鼓勵我哋，我哋求你藉住今日嘅分享，繼續鼓勵我哋去讀聖經，繼續對聖經有更加嘅確信，更加嘅明白。我哋願你藉住你嘅靈，將你嘅話語每日放喺我哋心中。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嘅名，阿門。好，感謝大家參與，係。再問問題啊！請問。